歡迎嚟到李太廚房。今日我哋去大寶冰室度試食。大寶冰室係位於元朗嘅民合徑8號幸福樓2期地下16及27號鋪。如果你搭港鐵嘅話，喺朗屏站落就得啦。大寶冰室其實喺元朗已經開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呢一期呢，佢就好紅，就係因為呢一個嘅土有肉餅飯。大寶冰室就好似一般嘅冰室咁，佢好多嘅常餐、早餐、午餐。佢嘅招牌就係番茄湯，同埋呢一期好興嘅土有肉餅飯。佢嘅價錢一啲都唔貴，大概都係50零蚊咁，有餸有嘢飲，其實都幾抵㗎。今日我哋2個人就點咗2個餐，一個就係番茄湯通粉，而另一個就係佢哋著名嘅土有肉餅飯。大家一齊嚟睇下。點餐時間大概係5分鐘到呢，就已經嚟到㗎啦，有得食啦。有2塊嘅肉餅，好大塊，成手掌咁大塊，有飯啦、豉油汁同埋跟2條菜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呢就係冇額外嘅汁嘅。不過如果份量嚟計呢，係男人呢都一定夠食㗎啦。跟住就係番茄湯通粉呢一個餐，咁呢佢呢就係都份量都幾多，除咗個通粉之外，仲有羹包啦，所以一定夠食。成為係50蚊嘅，不過呢佢呢就嚟錯咗啦。本身我哋嗌墨魚丸，佢就俾咗魚蛋我哋。食物質素我覺得係好食嘅，尤其是個肉餅飯，但係湯通粉就一般啫。大寶冰室下晝6點鐘就閂門，所以大家要注意啊！記得訂閱李太廚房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